今日我哋會講咧就係跑步舒緩期嘅重要性。咩叫跑步後舒緩期咧？其實意思即係話咧，我哋做完跑步運動之後咧，就唔好即刻停低落嚟，一個舒緩嘅過程，或者我哋話一個回氣啦，或者一個 cool down 嘅過程咧係好重要嘅。原因就係咧，當我哋做運動嘅時候咧，我哋有一個身體嘅交感神經嘅系統咧，係增加我哋嘅心跳，增加我哋嘅輸出，而令至我哋造成一個運動或者比賽嘅目的。當我哋進入舒緩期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有一個叫副交感神經嘅一個反射咧，係平衡翻呢個交感神經嘅一個輸出，令至個心跳啊各方面咧慢慢正常化。咁如果我哋跑步去到好高強度嘅時候，我哋嘅交感神經嘅輸出係相當強烈嘅。但係一停止嘅時候咧，嗰個過程咧，如果停得太快咧，呢個交感神經嘅刺激咧，對心臟造成一個好大嘅壓力。咁好重要咧，就係一個長嘅同埋一個緩慢嘅舒緩期咧，令至呢個副交感神經咧，慢慢將呢個交感神經嘅刺激心臟壓力咧係減少。如果我哋做唔到呢個咁嘅過程而跑步嘅時候急停咧，有兩種情況出現。第一咧就係呢個交感神經嘅刺激維持好高，好容易咧引致我哋嘅心律不平咧，甚至有啲情況出現咧就係一個猝死情況啦。另外一個情況咧就係個副交感神經咧亦都出得太快，令至我哋嘅血壓過低、心跳過慢咧，而引致一個昏厥嘅情況，我哋叫做副交感神經或者運動後嘅昏厥。咁所以今日要強調咧，就係如果大家做比賽，尤其是近末端嘅時候咧，一個和緩嘅舒緩期咧，係可以大家跑得安心啲、安全啲嘅。